我女係咪成日都會話嗌佢爸爸啊乜嘢啊？如果你係喺身邊，你聽唔到嘅話，我係唔信咯。我同你講咗，我同你講咗，佢冇喺我面前表現過佢有家庭嗰啲跡象，從來都冇。而且我可以咁樣同你講，妹妹，你有分析能力嘅，你廿幾歲噶啦，係咪？一個50幾歲嘅男人，佢點會冇家庭咧？我後嚟先知，因為我老公嘅話，我一日嘅話，我最少打3次電話，最少嘅。我同你講，佢唔會喺我面前打電話嘅。如果佢喺我面前打電話，我知道咗嘅話，我仲會同佢喺埋一齊咩？你有冇諗過啊？咁平時我個女打俾佢嗰時，或者我打俾佢嗰時，佢係一打佢就會接噶嘛。佢點解？我真係諗唔明白，點解你會唔知道咧？係咪先？唔係，佢有個問題啊，你哋仲忽略咗啊！呢個男人即係你嘅老公啊，佢又係一樣出面仲有其他女人俾佢呃住。你唔好以為阿欣怡啊，你唔好以為呢個男人係得你一個，我相信佢係。哇！天氣潮濕喎，你出入小心啲喎，一又大雨啦。維持有返工啊！今日落雨啊，你都要返學，佢小心啲啊！係唔係嗌個好聽啲嘅？同佢講嘢講得好聽啲，佢有滿足㗎。你同佢擔心下，一兩次佢都有滿足㗎，好好㗎。講嘢好緊要㗎。好似個漁翁咁樣撒網啫。佢揾老婆去同你，佢一樣可以瞞住你溝個第二個，真係嘅。我老公佢手機電話咧，佢係隨便我睇嘅。我平時我真係我都唔會話好刻意咁去睇佢嘅，但係我冇發覺佢手機上會有乜嘢。睇手機冇用嘅，好嘅人唔使去管，壞嘅人你點管佢都係壞。
你其實阿明白妹呢句説話？我想問下姐姐啊，我想問下你，你覺得你老公一日打3個電話俾你一日打3個電話俾你老公，佢臨時聽，你覺得你到依家你係咪覺得係我嘅錯？係我知道佢有家庭，我仲唔同佢喺埋一齊啊？你有冇諗過佢有2台手機㗎？你有冇諗過我點解會發信息俾你？我點解直接發啲相俾你？你有冇諗過如果呢個號碼唔係你，我賭錯咗嘅話，我自己會面臨啲咩嘢㗎？我可以咁樣同你講。係佢同我話，佢話我好想同你喺埋一齊，但係我家下冇辦法，佢唔愛我，佢出邊有男人，佢仲拖住我。呢個手機係號碼係佢嘅，你可以直接發信息過去。我可以咁樣同你講。咁既然係咁樣嘅，嗱妹妹，咁既然係咁樣嘅，咁點解你唔放手咧？你知道呢個渣男嚟，你點解繼續同呢個渣男喺埋一齊咧？仲有呢個太太，佢係為咗乜嘢咧？佢唔係為咗邊個，佢係為咗佢個女。佢已經行咗咁多年啦，佢喺呢個圈子裏邊已經困喺度啦，你明唔明啊？有20年嘅親情喺度啊！佢亦都係呢個男人，亦都係佢嘅初戀，你明唔明啊？係佢攞我嘅手機去發啲相俾佢老婆噶，佢話咁嘅話，佢老婆就會放過佢噶啦。佢話佢哋2個人家冇感情，仲喺埋一齊嘅話，佢老婆唔會放過佢。好，我相信。我想問下你哋，你知唔知佢係做乜嘢㗎？你哋就話我貪佢啲銀紙，你哋有冇諗過佢屋企有老婆，佢有細路仔㗎，佢有個家庭㗎？佢一個月佢喺工地上面做嘢，佢一個月最多1萬蚊到。我想佢每個月俾8000人嚟啊，剩低嘅佢自己嘅生活費㗎。咁你都俾佢呃咗啦！一開始又瞞住你有家庭，依家又擺你上台，即係就按照好似你講嘅，係佢老公自己發啲相